成日話夜媽媽唔好睇美食片，但係呢條片就啱晒你夜晚睇完即刻揸車出去。想知道更多揸車好去處，記得 follow 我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yra， 坐隔離嘅咧就係我老公 Vincent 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去拍呢一個車到門口嘅宵夜系列。多謝大家對呢個車到門口系列嘅支持啊！不過呢個系列咧真係用生命值硬接，因為我老公呢排咧成日陪我去食宵夜啦。前排咧佢去做身體檢查咧，發現咧佢個肝指數超標啊！原來佢有中度肥肝啊！唉，揸車真係太方便啦，搞到人都懶晒。而家去邊都揸車，尤其是深夜想食嘢嘅時候，想去邊就揸車去邊。但係大家都知㗎啦，揸車揾食最驚就係抄牌，所以每次食嘢咧都好急好快，食完嘢就嗱嗱臨上車。醫生話原來咁樣咧仲傷肝。哦，但我一早叫你跟我食健肝寶咪冇事咯。你睇我個 report 啲肝指數幾靚仔。所以今集咧就同大家去食一啲冇咁傷肝嘅宵夜。但係我哋而家揸緊車去大埔嘅三多，最出名就係呢個炸雞髀喎，真係冇咁傷肝咩？嗱，唔講大家唔知，原來咧肥膩嘅嘢唔一定係最傷肝嘅，糖同埋澱粉質咧先係最大嘅敵人。所以宵夜點揀咧都好重要嘅喎。咁唔好理咁多啦，我哋去差唔多食咗個炸髀先再算啦。出發！前面呢個燈位嘅左邊呢，黃色招牌呢個就係三多啦。咁過咗燈位之後，呢度有個凹位呢，就可以泊一泊車嘅。咁見到前面停車喺度嗰啲呢，應該都係嚟買外賣噶啦。叫得三多炸髀最出名定係炸髀？但係其實除咗呢樣嘢之外呢，鋪頭都仲有幾多唔同嘅嘢食可以揀，有糖水啊，有啲小食。除咗招牌炸髀，仲揀咗個炸燒賣。隻手有啲油，幫我攞張紙巾啦。咦，你係咪未食夜晚嗰轉嘅健肝寶啊？係喎。咁如果唔係拍片嘅話呢，其實呢啱啱附近啲街呢，有啲咪標位啊，嗰啲位泊車唔裝嘅，大家係可以買完之後直接喺三多附近嗰度食嘅。但係因為我想拍片俾大家睇下，咁啱啱條街太暗啦，咁我就將架車揸咗嚟最近嘅一個室內停車場喺度光慢啲，就俾大家睇呢個三多炸髀試食片。完全等唔到返屋企先至食啦，炸嘢就係要新鮮熱辣咁樣食。哇，超脆！生炸嘅意思就係佢未經過預先煮熟，直接醃好個雞髀之後呢，就攞去炸到全熟，所以呢係比較脆，而且保持到入邊嘅肉汁。而家食炸燒賣，我估呢，佢呢個燒賣應該嗌貨噶啦，個 feel 食落去有啲似金碌。個皮咧係冇得頂嘅，超脆啊！同埋佢呢間嘅炸物食落去咧，個油咧冇油益味，即係覺得佢個油係相對真係用得好少少嘅，超脆，同埋炸到咧勁乾身。食完炸髀之後，下一間我哋就會去尖沙咀飲湯。呢間宵夜勁啦，係一個夜間的士朋友介紹俾我，就叫做新天地美食喺尖沙咀。完全冇諗到夜媽媽而家11點就嚟12點啦，竟然仲有湯可以飲啊！可以睇下佢個 menu， 除咗湯，仲有啲小菜，咁嘢都食到。啱啱我聽到好多人飲豬肺湯，但我好想飲豬肚，就嗌咗豬肚。下次嚟我要試埋佢個招牌雞腳先，望到個冬菇好似好正咁。胡椒味極重，同埋極多料咯。睇下佢啲鹹菜同豬肚，哇，超暖胃呢個湯，冬天嚟飲真係一流。試埋我老公嗌嘅呢個番茄薯仔湯先。哇！番茄薯仔勁甜，個湯有啲似羅宋湯嗰啲 feel。如果兩個湯而家夏天飲嘅話，我中意番茄薯仔多啲，因為酸酸甜甜咁樣開胃好多。胡椒豬肚就真係應該冬天飲就會正啲。呢個鋪頭嘅好處係佢喺一個路口嘅交叉位，咁呢度對開呢，就望到有3條路呢，你都可以泊一泊架車，同埋喺呢個餐廳呢一度呢，係完全可以望到架車，就唔使擔心啦。想食宵夜嘅朋友記住帶多啲現金喺身。
提各位車友，如果你好似我哋咁樣中意揸車啦，中意食宵夜啦，又夜瞓嘅話呢，我推薦各位試一試呢個健肝寶，因為科研證實佢係可以清肝消脂，係好適合好似我哋咁樣嘅揸車人士。聽完你講之後，我每日都有食足4粒健肝寶，俾我最大感覺就係而家就算夜瞓都好啦，都冇咗啲唔舒服嘅感覺，仲精神咗添，冇咗啲口乾口苦嘅感覺啦。嚟緊會再 check 下指數嘅，睇下會唔會跌翻啦。見到嗰度有個米標啊，新天地美食對面，可能等一等都有機會有標位。離開尖沙咀之後，我哋去另一個好多人食宵夜嘅地方，就係入碌食。泊好架車啦！就喺我哋第3間要介紹嘅初心小館入邊。其實呢，本身呢，原意呢3間宵夜鋪頭唔係諗住一晚介紹晒，點知飲完新天地嗰個鹹菜豬肚湯之後呢，超開胃，覺得好似食得落串燒，所以決定即刻揸車過嚟呢度，一口氣食埋佢啊！好期待啊！唔知點解越食越好胃口，原來唔食澱粉同甜嘢係可以食得落咁多嘢。好似牛絲，入邊係粉紅色嘅，燒得勁好。覺得呢度最正就係啲串燒可以一串一串咁嗌，試咗呢度嘅雞心、雞腎同埋生蠔都唔錯。唯獨食呢個燒灼瓜，雖然都多汁，但我中意食比較脆口嘅口感，佢食落去就係比較偏腍心。除咗呢樣之外，我覺得今晚嘅串燒都好好味。咁今日我哋介紹嘅呢3間宵夜鋪頭呢，都係相對比較少澱粉同埋少糖分，相對起嚟係比較冇咁傷肝嘅選擇。咁大家以後食宵夜就可以多個選擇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大家啦，拜拜。